嗱，店鋪嘅師傅咧，個個都係有經驗嘅，即係起碼超過咗10幾年嘅，有力嘅。膊頭啦，呢啲特別係酸軟嘅地方。哇！又係遞起手指公啊，咁啊非常之舒服啊。咁啊69蚊啊，新店開張，真係要過嚟試下。另外一邊啊，哇！好夠力喎！哇！一路按，好似瞓着咗啊！你睇幾舒服。因為頭先我哋行完街啊，咁都比較攰啊，咁啊接住上嚟做按摩，咁啊最佳嘅享受啊！嗱，你見到佢啲指力啊，咁啊按落去㗎。同樣啦，都係按啊個腳板啊，咁好多穴位嘅，按埋個小腿。最後啦，咁啊又係鬆一鬆個小腿啊！大家咧可以喺美團度掃碼，咁有個優惠咧就係新店活動啊，咁就係60分鐘，咁可以做咧全身推拿或者係艾草足療嘅，咁啊2選1，咁同埋咧係唔需要俾服務費嘅，咁我覺得呢個非常之抵啊！咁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我哋咧好快嚟到石下站，我哋由 F 出口出去，3號線同7號線咧都可以嚟到石下站。咁我哋由 F 出口出到嚟，咁我哋咧已經見到咧天虹呢個商場啊。咁其實我哋係出到嚟向後直行，行到嚟咧見到農業銀行啊，跟住我哋轉右手邊一路直行，咁過埋條小馬路，咁喺呢度咧就係星河名居啊，一路都係直行嘅。咁我哋咧前面見到咧石下時代廣場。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直行，大家可以做完按摩之後呢，可以過到嚟呢行下街食下嘢都幾好啊！行到呢見到 Starbucks， 咁隔離呢我哋已經到咗呢新天世紀商務中心。呢度呢係石下北爾街啊！咁我哋直入 lift 大堂，咁我哋係需要搭 lift 去5樓呢，然後先去轉 lift 呢去到 C 座嘅15樓嘅。我哋一出 lift 呢，咁啊有晒指示㗎啦。咁我哋去 C 座，好，我哋轉過嚟先。我哋咧沿住路咧一路行到入嚟啊，咁呢一度咧可以去到15樓嘅，呢度屬於低區啊 C 座，直入 lift 大堂，咁啊上15樓。15樓一出 lift，咁我哋轉過嚟，咁其實我哋已經見到店鋪啦。金手道萬人推拿養生館啊，1508啊，好啦，咁我哋直入店鋪先。今日咧我又嚟到金手道啊，想介紹俾大家啊。咁啊，唐生高興佢邀請我，因為我對上2次咧，我有介紹你咧國貿店啦，同埋萬象城店啊。咁知道你咧嚟到呢度咧就開一個新店，所以特登過嚟支持你噶。其實我入到嚟咧呢間新開嘅店鋪咧嘅環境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好有家嘅感覺嚇，咁咧佢呢邊都有房間嘅，咁可以做推拿按摩啊，咁樣簡簡單單，咁有2張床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同埋朋友過嚟啊。我哋轉翻出嚟，其實呢個窗戶咧好開揚啊，我已經見到嚇。咁呢度咧都有一間房，哇！呢間房仲 OK 喎，見到出邊啊！幾開揚，咁我哋身處15樓喎，哇都好高喎，哇真係唔錯嘅環境嚇。咁啊，如果過到嚟做按摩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喎。咁啊，同埋見到佢咧都好衞生整潔啊，啲用品啊、毛巾啊都係消毒咗嘅，咁大家可以放心使用啊。轉過嚟呢邊咧，仲有係洗手間嘅呢度嚇。咁咧，大家咧如果需要咧，就可以過嚟沖涼都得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要選購啲咩項目啦。如果推油嗰啲咧，就可以使用呢個，因為你可以沖咗涼油先至再推油嘅。咁呢邊同樣咧都係有2張床喎，哇，好舒服。咁都有啲簡單嘅糖果嚇，見到都係明碼實價㗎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。不過咧喺美團咧仲抵啊，所以今日咧我都係會介紹美團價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安排咗呢個房間啊，咁佢都用一次性啊呢啲毛巾，
都好乾淨啊！呢啲都係一次性嘅。嗱，店鋪嘅師傅咧，個個都係有經驗嘅，即係起碼超過咗10幾年嘅。咁而家首先咧就同佢放鬆個身體先。嗱，你見佢咧都好夠力嘅。咁啊，特別如果周身骨痛嗰啲，真係可以過嚟鬆下。有空調㗎嚇，不過今日天氣咧就好舒服啊。咁開咗窗咧都好涼喎。咁啊，影翻師傅啲手勢啊，咁啊都係有力嘅。膊頭啦，呢啲特別係酸軟嘅地方。嗱，見到師傅咧係好專心嘅。嗱，我都想講啊，原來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㗎。咁下邊咧係見到有個泳池啊。哇！睇見到我 friend 都好享受喎，舒唔舒服啊？哇！又係遞起手指公啊，咁啊非常之舒服啊！拉下筋啊，同隻腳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咁啊69蚊啊，新店開張，真係要過嚟試下。仲有唔同嘅動作啊！行完街上嚟做下按摩，仲有啲拉伸嘅動作啊嚇！原來咧加埋按頭㗎，個臀部啊，咁啊同你按壓啊。嗱，呢度另外一邊啊。哦，即係抱頭跟住，我呢個應該係拉個腰喎。哇，好夠力喎！所以啲師傅係好有經驗啊。啊，仲有一個動作。嗱，總之你放鬆啊，配合佢咁就得㗎啦。另外一邊。好，最後啦，我哋鬆一鬆個膊頭。好，完成啦。呢個叫艾草足浴啊，咁老闆都話咧新張期啊，優惠俾我哋啊，69蚊1個鐘嘅。咁呢度咧就浸腳啦，咁佢有個艾草啊，呢個係一個藥包咁樣嘅。咁抹乾淨隻腳之後咧，咁佢用精油咧就同你搽一搽，捽一捽隻腳嚇。咁而家咧就另一隻腳啊，咁啊啲精油按摩咁樣隻腳。幫佢按啊！我覺得係最舒服呢個動作，O 唔 OK 啊？正唔正啊？都係正嘅，2個手指公添啊！咁啊，又係嗰句，有時間啊，過嚟試下。我睇啲指力啊，都好用力啊，都好夠力啊！嗰啲腳趾啊，哇！一路按，好似瞓着咗啊！你睇幾舒服。因為頭先我哋行完街啊，咁都比較攰啊，咁啊接住上嚟做按摩，咁啊最佳嘅享受啊！嗱，你見到佢啲指力啊，咁啊按落去㗎，哇嗰啲穴位啊，一路按住啊，哇真係好到位啊，係嘛？咁按埋咧小腿啊呢個位置啊。咁啊，通常都好酸軟嘅按落去，咁但係咧亦都好舒服啊！嗱，最後啦，咁啊同你揼鬆啊隻腳啊，同樣啦都係按啊個腳板啊，咁好多穴位嘅，按埋個小腿。最後啦，咁啊又係鬆一鬆個小腿啊，咁就呢個項目完成啦，咁啊真係唔錯嘅，有時間過嚟試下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啊！金手道喺石下店咧係新店開張，有時間過嚟試下。咁喺我描述欄咧，我都會寫埋佢另外2間店鋪嘅地址嘅，一間喺國貿店，一間咧喺萬象城店啊。大家有興趣嘅，過嚟呢間新開嘅石下店度試下。好，最後多謝大家收睇。